首先我個部署咧就係、心態首先要冷靜啦，我覺得自己唔好慌啦。咁教練亦都俾咗好多鼓勵支持我啦，同埋最緊要就係我諗住係做好個 start，做好自己平時訓練做開嘅嘢就 OK。咁今日 overall 嘅 performance 都 OK 嘅，咁去到最尾一場都追翻，咁而家暫時排第一，所以都暫時今日都滿意嘅。同另外中國兩個選手都個分比較貼啦，大家都而家爭緊塊金牌，咁所以某程度上大家都一定會出現咗啲 team racing 或者好擠迫嘅情況，咁呢個都係無可避免嘅。咁我會覺得佢哋呢個其實呢個策略都係佢哋，我覺得佢哋係幾好啦，亦都幾強啦。咁我都好欣賞佢哋嘅。set 咗個 target 俾自己，就係今日無論如何都好，做好自己個 start，跟住做好個 start 就係我哋最好嘅籌碼，呢個係我教練講嘅嘢咯。嚟緊嘅賽事，我覺得我會再進取啲咯。我嘅期望係我做好自己啦，跟住我知道我同第三即係攞獎牌嘅位置上，我係有得進取，即係我總之我進取啲，我就有呢個機會去搏咯，即係我都係搏盡我自己，做好自己咯，同埋心態上要再好啲，我覺得可以嘅，搏盡無悔。我今日做得好咧，就係個 start 咯。我覺得除咗第一場之外咧，都準時同埋夠晒速度啦。但係做得唔好就係望得唔夠啲對手咯，同埋最尾嗰場咧就唔夠專注，雖然唔夠專注啦，就唔覺意咁炒咗落最尾粒 mark 度啦。係搞到第三跌到第10，應該會令自己冷靜少少再，因為今日發生咗咁多錯誤，都有少少嬲嘅，所以聽日就 reset 嗰個人咁，就目標希望場場都頭3咯，就可以追翻1-2名咁樣，喺留翻最尾幾日咧就可以希望上翻獎頒獎台啦。